講嘢啦！你叫龍五條粉腸嚟同我講嘢，有冇搞錯啊？咁遲先打電話嚟？遲！你話佢知我就嚟出窩輪拉佢噶啦，偷晒我哋成隊特種部隊嘅設備，仲要叫晒成隊廣東特異功能隊走。我而家俾人用立耳信息鎖鎖住，就嚟頂唔順啦！立耳信息鎖咁濕碎，你而家豎起兩隻手指，45度角往上插。點啊？插唔插到佢對眼啊？冇啊，我淨係插住個鼻窿咋。咁你就挖啦，挖晒空氣出嚟。甩咗啦，使得喎。使乜講啊？問我當年點做打電話問功夫嘅主持人啊？龍呢？哎呀，我又中咗佢招霹靂追魂鎖啊！咁勁抽，咁就唔可以紙上談兵啦。膊頭有化嗰啲全部入晒嚟。Yes sir。有乜辦法破佢啊？唉，霹靂追魂鎖真係犀利，點破？快啲商量下啦！插佢眼，投降啊！死啊你！你而家置身處地，點救自己啊？阿 Sir 啊，我諗住用猴子偷桃啊！哎呀，偷桃啊！哦，哇！偷唔偷到啊？偷咗啦，好大個啊！咪嘈！加埋你致命一招奪命交戰腳，你而家凌空飛起，雙腳硬長，180度旋轉夾落去。佢叫啊！你叫？你冇用交戰腳咩？交戰腳留翻遲啲，我又中咗佢一招鴛鴦乾坤扭紋鎖啊！鴛鴦乾坤扭紋鎖，喂，好犀利喎！咁點啊？有乜辦法啊？攞槍肥佢啦！攞槍肥佢！攞槍肥佢喎！冇槍啊！你冇槍？咁你有乜嘢啊？得個電話咋？攞個電話幫佢咯！你冚爛個電話，快啲放翻俾我！星星，你翻嚟做咩啊？吓！打我好啦，你夠膽打佢？呀！我剪你個膠腳，係咪教你個剪腳？服未？服啦！服就講對唔住，對唔住，我啊同佢講啊，對唔住啊，姐姐。算你啦。喂。